Hello，大家好啊！又到星期五啦，又到咧，我同大家講一講一啲關於錢幣嘅知識啦，係啦。之前咧，我哋3集啦，其實都講緊一啲關於一啲錢幣嘅樣式，即係話啲唔同錢幣嘅種類。我哋都係講一啲關於唔同錢幣嘅種類嘅。我哋今次咧就想將個話題咧就變一變啦，就暫時唔再講一啲關於錢幣嘅種類先。我哋就加強翻大家一啲關於錢幣嘅知識。咁今日講啲咩呢？其實我諗好多朋友咧都好期待呢集啊，就係講變藝啊，點樣去幫粒錢幣去睇下佢真定係假。首先咧，我哋做變藝嘅時候咧，你要有一啲知識啦，咁同埋我哋有啲工具嘅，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啦，係嘛？我先介紹一下啲工具先。首先一樣嘢咧就係要有一把尺啦。咁我咧就玩錢幣，我就唔會用一啲普通嘅間尺嘅，我就會用呢一隻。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呢隻叫咩尺，總之啊，你見咁樣啦，可以咁樣開山嘅尺啦，一個電子磅啦，放大鏡嘅。放大鏡咧，我哋最少咧都希望買有8倍或者以上嘅放大鏡。咁咧就唔好話超過10倍啦，10倍咧就太過大啦，變得咁好難變藝嘅。一個8倍嘅放大鏡啦。另外就係書啦，好似呢本咁樣就係一本中國銀幣圖錄啦。第一可以俾你睇到啲版式嘅呢本書，你要留意。第二咧，亦都有兩樣嘢資訊咧，就會記載咗入去本書度嘅。第一就係嗰個銀幣嘅重量，第二咧就係嗰個銀幣嘅直徑。係啦，當你選購一啲銀幣嘅圖錄嘅時候咧，你就必須要咧留意呢本書有冇呢兩樣資訊。係啦，因為呢兩樣資訊係好基本嘅變藝嘅知識嚟嘅。點解我哋會需要用到呢兩樣知識咧？第一就係話我哋講緊話去偵破一啲叫低仿嘅銀幣嘅時候咧，就必須要用到呢樣嘢。因為大家如果有讀過化學都會知道啦，世界上任何嘢嘅粒子嘅構成咧都係唔同嘅，係啦。其實以我哋銀幣為例啦，一粒嗰個銀幣咧，佢每一款式嘅含銀量咧，其實都係有規定嘅，亦都係唔同嘅，係啦。有啲可能9成啊，有啲7成啦。美國大多數銀幣都係9成嘅，係啦。中國就個個都唔同啦。若果我哋喺同一個 size 之下，譬如我假設呢粒銀幣係3mm 嘅，唔係 30mm 嘅闊度，但係佢含銀量呢粒銀幣我當佢係9成，但係一粒假嘅銀幣我當佢係7成嘅含銀量咧，其實佢若果個尺寸同埋嗰個重量係唔對一個原裝嘅尺寸或者重量咧，咁其實就已經證明咗咧佢嘅含銀量係唔同噶啦，係啦，咁就已經好肯定咧呢粒銀幣係會假嘅，並且我哋會叫做低仿，即係簡單啲嚟講就即係用假銀啦，或者用唔足嘅銀啦，甚至唔係用銀去鑄造一粒假嘅銀幣，係啦，我哋會叫呢條低仿幣，係啦。呢一樣嘢就好好記住啦。但係若果我哋揾到一粒尺寸同埋重量都一模一樣嘅幣，係咪代表佢一定係真咧？呢個亦都唔係嘅，因為可能嗰個做偽造嘅人咧就用一個同樣嘅 size 同埋同樣嘅銀嘅成色去到鑄造一粒假幣，都有呢個情況。不過呢啲咧就會比較係一啲昂貴啲嘅銀幣度咧先至會出現嘅，因為所涉及嘅成本亦都比較大啦，同埋有時你鑄造嘅時候咧並不是話你單我攞同樣成色嘅銀咧就可以鑄造咗同樣重量嘅銀出嚟嘅，因為如果你個模具咧做得唔夠精細咧，其實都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咁所以呢啲通常都係比較一啲高階嘅銀，假嘅銀先至會咁樣做。咁呢啲我哋就叫高仿，係啦，高仿嘅假幣。我喺講點樣用呢啲價差之前咧，其實我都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咧，就可以初步去測試一下
粒銀幣嘅真假先嘅。咁咧當然用呢個方法就唔能夠話一做咧就可以即刻知道呢粒銀幣究竟係真定假啦。但係咧都可以知道呢粒銀幣本身有冇白銀嘅成分嘅。係啦，當然佢白銀嘅成分係咪同佢原裝嘅幣一樣咧，就兩件事啦。咁但係若果佢嗰個白銀嘅成分係冇嘅話咧，呢樣方法咧就可以好準確咁測試到出嚟啦。咁首先你要有粒銀幣啦，譬如我想測試下呢粒銀幣有冇白銀嘅成分喺入邊啦。另外咧其實好簡單啦，你只需要一個求其嘅一個唔係銀嘅幣，譬如我哋香港嘅1蚊幣啦，咁呢個好明顯就唔係銀嚟㗎啦。咁你做嘅嘢只係好簡單啫，只要將呢個幣揾呢個指甲夾咗喺中間，記住啲肉咧，指甲嘅肉就盡量唔好掂到嗰粒銀幣啦，咁樣定咗喺度，然後就輕輕力啊，記住輕力咁樣敲一敲個銀幣，然後聽下咩聲。嗱，你會聽到好長嘅一啲哼聲啦。如果呢度收音係 OK 嘅話，係啦，咁就證明咗呢粒銀咧，其實係有白銀成分喺入邊嘅，係啦。咁至於佢係咪真嘅嘅幣咧，又係一啲高仿啊，或者係甚至係低仿咧，咁就要再進一步嘅測試先知嘅，係啦。咁起碼呢個過咗第一關先。咁我就揾一啲唔係冇白銀成分嘅幣去試俾你睇啦。咁譬如呢兩個1蚊幣啦，呢兩個1蚊幣係真嘅，係啦。咁但係佢係冇白銀成分嘅。咁聽下啲聲啦。嗱，相信大家都好習慣啦呢啲聲，係啦。咁比較尖嘅，冇咁柔和嘅。咁如果你買咗粒幣翻嚟聽嗰啲咁嘅聲咧，咁其實都90%係假㗎啦。除非你粒幣就唔係銀幣啦，譬如我買啲銅幣、古銅幣翻嚟嘅，咁你就唔會有頭先我哼嗰個銀幣嘅效果嘅，係啦。咁好啦，咁再進入一個比較高階啲嘅測試啦。咁咧，我今次咧就帶咗2個幣翻嚟，一個咧係真，一個咧就係假嘅。咁俾大家咧去睇下呢個成個過程咧，我最基本嘅嗰個變嘅過程會點樣做，就係用呢個尺寸啦，同埋呢一個磅啦，去到處理嘅。好啦，咁我今次咧就2粒幣啦，一粒咧就係唐繼堯軍長嘅一個紀念幣嚟嘅，係啦。咁另外咧呢一粒就係廣東省嘅民國元年嘅一個銀號，係啦。咁睇下呢2粒幣真定假。咁呢粒唐軍長咧頭先都試過啦，佢其實入邊應該有白銀成分㗎啦，因為咧就按個哼一哼嘅測試去做啦。咁你仔細睇下，其實佢啲邊刺咧都係幾靚嘅，係啦。不過就表面上就有啲磨損啦。咁我就用一個最基本嘅變嘅方法，就用尺寸咧同埋重量去到做啦。咁首先咧，大家就當然係好似我之前所講啦，你要有一本書啦，而去記載咗啲資料嘅。咁喺我頭先嗰本書入邊咧，咁佢都有一啲原廠嘅資料。咁呢啲資料其實咧，大多數都係會根據一啲官方嘅，即係當然古時嘅官方嘅一啲數據咧，去到撰寫出嚟嘅，係啦。咁我哋嗰粒唐繼堯嘅共和幣咧，就係呢一粒啦。咁你大家見到佢嘅重量咧係13.6克，即係13.6 gram 啦。而呢個直徑咧係32 mm 嘅。咁我哋點樣用呢啲工具去到揾到呢個數字出嚟咧？首先呢把尺啦，呢把尺個用法咧，其實我諗好多朋友都唔識，因為我都搞咗好耐先。首先佢一定有咁嘅功能啦，可以推上推落啦。咁你會呢度見到咧係以 cm 計嘅一啲刻度嘅，我意思係呢度係啦。咁而呢度咧亦都有一個下邊嘅尺嘅。咁其實呢啲尺就好多功能嘅，佢仲可以咁樣去尺一啲窿嘅厚度啦。不過我哋今次唔會用啦，係啦。咁我至於點樣用佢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譬如我當我呢度有一個咁嘅幣啦，我想測下佢個直徑幾多。咁咧你會留意到咧，佢呢度其實係會有一個凸起嘅位嘅。咁如果粒幣咁大冇問題啦，咁大家測銀號咁細咧就有少少嘢方法要處理嘅。咁好簡單，將粒幣擺喺度，然後咧就收緊佢，收緊度咧佢頂住咗啦兩邊，係啦。然之後咧你就要唔係，sorry，
係啦，你就要唔係睇呢度喎，你係睇零字呢個位個刻度係幾多？咁呢個好明顯係45、46、47，有冇47嘅 mm 啦？係啦，咁啊係啦，47 mm 嘅直徑啦。咁我哋就會係咁樣度嘅。咁我哋而家為呢一粒唐佳瑤嘅紀念共和幣咧，去到睇一睇究竟佢嘅直徑係咪啱啦？咁另外我喺度之前亦都有少資料嘅。咁若果佢因為粒幣其實一定會有啲磨損嘅，經歷咗咁多年嚇。書本上嘅知識其實只有一個係一個佢原廠鑄造出嚟嘅時候嘅一個數據嚟啫。咁如果你話嗰個誤差係1mm 或者1克之內嘅，咁其實可以接受嘅，係啦。咁好啦，我哋可以測試一下啦。嗱，佢嘅直徑咧係31、32、33、33毫米嘅。咁但係而官方嘅數據咧係只係32毫米啫，即係佢嘅直徑係足足比官方嘅幣咧係大咗1毫米。咁呢個其實好大可能上呢一邊係假幣嚟㗎，因為如果你話細咗1毫米嘅都可以解釋為喺度磨損咗啦，咁啊所以即經年月磨損咗，咁所以就會細咗。咁但係唔會無啦啦大咗㗎嘛，啲幣唔會生大咗嘅，係啦。咁啊當然嗰個年代嘅鑄幣技術係咪真係咁精良咧？其實大多數都 OK 嘅，不過都有時會有一啲咧有啲誤差。咁我哋就即管再睇一睇咧佢嘅重量啦。咁若果佢係33毫米嘅直徑，但係而佢其實用嘅白銀嘅份量係一樣嘅，即係我假設佢係真幣啦。咁其實照計佢嘅重量咧應該係重過官方嘅數字嘅，係咪？咁而官方數字咧係13.6克啊，大家記住啊。咁我就當然先開咗嗰個磅啦。嗱，買磅嘅時候咧，我建議大家買啲電子磅啦。咁盡量買啲細啲嘅，係啦。第一唔好慳地方啦，第一慳地方啦。咁第二就如果太大嗰啲咧，佢可能測嗰個重量係比較重啊。咁呢啲銀幣咁輕嘅咧，未必測到。咁好啦，我擺上去啦。嗱，佢嘅重量咧係，不如我讀俾大家聽啦。係啦，就係12.87克啦，12.87克。咁佢距離官方嘅佢官方嘅重量咧就係13.6克嘅。咁佢距離官方嘅重量嘅誤差咧其實不足1克，但係我哋頭先記唔記得我哋用呢把尺度嘅時候，佢係比官方嘅直徑咧係多足足1mm嘅。咁既然係咁咧，佢斷無可能咧係會仲輕過官方嘅重量差唔多成1克嘅。咁所以咧，如果俾咗我咧，單純呢兩個咁簡單嘅測試咧，我已經會覺得呢粒係假幣嚟㗎啦，因為佢成色咧其實有問題，係啦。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呢一個諗法，呢個方法去到做一個測試。好啦，咁呢粒應該其實好老實講，呢粒就係假幣嚟嘅。咁啊，除咗成色啊同埋大細之外咧，其實佢都仲有啲瑕疵嘅。咁咧大家可以喺度睇到啦。個鏡頭應該 OK 啦。邊字位嗰度咧，佢其實呢度仲有一條線咧喺度嘅。真嘅幣係唔會有呢個情況嘅，係啦。咁點解一粒幣會有呢條咁嘅線咧？就因為佢鑄造嘅時候咧，佢係嗰個假幣鑄造嘅方式去到處理。正常嘅真幣咧，我哋喺鑄造嘅時候咧，個帽咧已經包含咗呢一條邊刺喺度嘅。咁咧就一鑄造出嚟咁啊搞掂啦。咁最緊要就係個帽本身鑄造工夠靚啦，同埋個鑄機壓力夠深啦，咁先做到嘅。咁但係呢啲假幣咧嘅處理咧，佢就一鑄嘅時候咧，只係鑄到呢兩面嘅啫，邊刺咧係冇嘅。係啦，咁佢後來咧就要揾一個類似咁樣箍嘅物體咧，就再喺呢個邊刺位就壓出嚟。咁我哋一拉嘅時候咧，就有時會引致到咧有一條咁嘅線出現啦，係啦。
咁咧，你話呢個測大細同埋測重量嘅方法係咪能夠100%肯定呢一粒就係假幣咧？若果係咪通過唔到呢個測試嘅就必然係假幣咧？咁其實都唔一定嘅，因為中國嘅機製銀幣咧，其實有唔少咧都係質素咧就冇咁準確嘅，冇咁準成嘅，係啦。咁咧若果你話爭好遠嘅，咁啊一定唔係啦。咁但係其實若果好似我頭先呢粒糖計窯咁樣，只係爭唔夠一克同埋唔夠一 mm， 係啦。咁其實你就需要係存疑，但係就唔係話全然當佢係假，冇錯。就再小心啲啦，呢粒幣就要係啦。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粒係假嘅，因為我第一問過啲專業人士啦。咁第二咧，我翻嚟自己再研究下咧，再對比一粒真嘅幣咧，其實都係幾假下嘅，冇錯啦。咁你諗唔使諗，假幣。呢粒幣咧就當年入世未深嘅時候咧，就喺淘寶買嘅，係啦。咁啊淘寶都有好嘢嘅，咁啊之前都介紹過俾大家。咁啊另外咧就再睇一睇呢粒啦。咁我會唔會咁唔好彩兩粒都買到假幣咧？嗱，呢粒咧就係中華民國元年嘅廣東省做嘅銀號嚟嘅。咁你見包裝都幾靚下啦，係啦。咁啊啱啱學完睇邊次，不如我哋又睇一睇啦。係啦，咁啊初步嚟講都唔似有頭先見到嗰啲咁嘅線喺度。咁啊最實際就當然度一度啦。咁啊廣東省元年嘅銀號咧，根據官方數字咧就直徑咧係23毫米嘅。咁我度一度啦。咁啊記住呢粒銀號佢由於個 size 比較細咧，我哋會擺喺呢個突出少少嘅位度嘅，即係度有個突出位啦，擺喺呢度嘅，就唔好一下對晒入去啦，可能度得唔係咁準㗎。嗱係好準嘅，真係23毫米，1、2、3，即係突咗半毫米啫。呢個誤差係絕對可以接受啦，係咪？係啦。咁另外咧，呢把尺你都要睇一睇嘅。拍實嘅時候係咪真係對正咗呢一個圓圈位？你見到呢一把尺係有少少真係好少咧，就唔係對得好正嘅。咁所以佢頭先讀到呢一個度數咧，其實已經係好準確㗎啦，同官方嘅數字嚟講。好啦，然後就再睇一睇重量啦，係咪符呢個標準啦？咁俾翻官方數字大家先啦。咁咧官方數字就講咧呢粒幣咧係5.2克嘅，5.2克重嘅，就5.28克重嘅。呢度睇得清楚少少。咁啊個誤差其實因為官方數字就冇話小數點後兩個位咁樣嘅，咁所以佢 within 5.2、5.3頭咁樣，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嘅一個重量啦，係啦。咁佢嘅誤差只係0.1 gram， 咁係相當之準確㗎啦，其實已經係。咁我單純從呢個成色同埋呢一個重量啊大細嚟計咧，呢一粒應該都係真幣嚟嘅，係啦。咁我亦都話俾你聽，都係真嘅，因為咧呢粒幣其實係真品都係好平嘅啫。應該冇人會造假㗎啦，係啦。咁另外咁，既然我哋有粒真幣，就當然可以研究得多少少啦。咁你會睇到佢即使呢啲係銀毫啦、毫子嚟㗎啦，咁佢版式設計上面咧，其實佢都有呢啲內齒嘅，我哋叫做係啦。OK。咁而喺官方嘅樣板圖入邊咧，咁佢都一樣有呢啲內齒嘅。咁咧，你睇呢粒唐繼堯軍獎日幣咧，佢係冇內齒嘅，嗱一條都冇嘅，咁應該唔會磨損晒全部嘅內齒㗎嘛？呢個可能性相當之低啦，係咪？咁好啦，冇內齒都唔緊要，咁實情佢真幣會唔會有內齒咧？其實呢粒真幣都有內齒嘅，咁所以咧。我哋又學多樣嘢啦，其實就要熟自己嗰個收藏品嘅版式，係啦。咁如果一啲版式一個幣當初鑄造嘅時候，一啲好基本嘅防偽特徵佢都做得唔好咧，咁其實
就好明顯一個係假幣嚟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唔知就相當之大鑊啦。咁好似當初我咁樣唔知戇居居買咗呢粒幣啊，咁好彩當其時又唔係好貴啦，咁樣學多樣嘢啦當。咁啊呢粒係真嘅。嗱咁咧就頭先我就講咗把尺點用啦，個磅點用啦，點樣去用呢兩個工具幫大家做辨位啦。咁但係我呢個放大鏡咧就仲未出馬嘅，係啦。咁啊點樣用呢個放大鏡咧？其實而家再講嘅嘢就會比較抽象少少啦，好難可以形容俾大家聽嘅。其實每一粒幣咧經過佢鑄造咧都會有壓力嘅痕跡喺度嘅，係啦。咁如果大家通過放大鏡見到啲字啊，或者啲公仔咧就好弱啊咁樣咧，咁其實呢粒就係假幣嚟嘅，好大可能就係假幣嘅。咁當然弱同強呢個係一個對比嘅字啦。咁你冇見過強就唔會知有幾弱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用一啲真幣咧去同佢做一個對比就知啦。咁我亦都係嗰句啦，屬自己儲開嘅版式，好似袁大頭咁樣，我而家睇咗好多粒咧，基本上咧一落鏡一睇咧，真假其實唔難分到嘅，係啦，因為壓力呢樣嘢就比較難呃。咁啊另外呢個放大鏡第一睇壓力啦，第二有咩用咧？就係啲防偽特徵啦。好似頭先阿唐繼堯溫象呢個幣入邊，佢嘅內齒係平滑晒啦。咁但係粒廣東生銀蠔咧就清楚睇到啲內齒嘅。咁當然你話用肉眼都睇到，唔使落鏡睇都睇到。咁但係如果你用鏡睇咧，啲細節你就會容易啲去 spot 到出嚟嘅，係啦。咁啊熟自己嘅版式係重要嘅，呢一點真係重要。咁所以就睇多啲書啦，咁啊可以增加翻版式嘅認識啦。咁同埋一句老説話就係話，買任何硬幣之前都唔好買住，睇咗啲書先，係啦，然後熟咗個版式先至走去買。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嘅。咁而家互聯網都方便啦，其實呢啲版式嘅嘢咧喺互聯網上面揾咧，其實某程度上仲易過喺書上面揾嘅，係啦。第一揾容易咧，打幾個 keywords 就揾到啦。咁第二資料亦都比較齊全嘅，咁但係亦都要擔心就係會唔會有一啲比較唔係咁準確嘅資訊出嚟。不過我話俾你聽，書亦唔係一定啱嘅。咁我小弟都曾經賴過嘢，就係喺書上面咧就睇到一啲錯誤嘅資訊嘅，係啦。咁總言之就越多嘅資訊咧，其實就對一個收藏家嚟講其實係越好嘅。咁我可以集國家之大成去睇下能唔能夠辨偽到一粒幣啦，係啦。咁今日講一啲比較初階少少嘅辨偽嘅技術啦，咁介紹咗俾大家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另外我喺聖誕節咧就會有個聖誕特輯嘅，咁希望大家密切留意啦。拜拜。